OK 係嘛？有6條，一共係12條，99蚊12條啊，大佬，真係你哋唔拍咧，我話俾你知，你哋錯過咗就唔再有，僅此一次嘅話俾你知，唔係次次都有，係相信。係啊，你出邊買條人參，都要幾十蚊一條啦吧？因為我哋出邊都買過，即係話我哋啲人參攞嚟煲雞湯啊，或者攞嚟浸酒啊，都要幾十蚊一條啊。但係我哋呢個維起新鮮8蚊幾一條啊。好值！你喺出邊隨便買一條都要幾廿蚊㗎，真係㗎！你哋相信我哋拍翻你，你哋點樣啊？你會翻嚟多謝我，係以後唔會再有呢個人參，我同你講，係以後都唔會再有。咁我都係拍一單先，咁好似買白菜落去先嚇。冇錯啦，係俾水泥先要抵。好似買白菜咁啊，買支人參，買扎人參，啲人唔敢拍咧，我都唔明啊！真係，我真係我已經同品牌方傾到我口水都乾啦，傾到牙血都出啦啊！咁啊，然後咧我係送一盒俾大家嘅，真係，唉，40要俾40單，我依家先至賣到25單。用嚟燉雞啊，嗰啲唔夠氣嗰啲啊，老人家啊，屋企有。唔夠氣啊，係啊，都要燉一燉俾一個禮拜燉一次。係啊，呢個放住佢呢個點樣咧？係仲有啊，一早啊有一個啊，佢話佢老婆生咗咪應該買咯。話佢老婆生咗咪應該買咯。啱生完佢問你，佢阿媽，佢話佢阿媽啱出院，食咩好？嗰個咧仲喺唔喺度？係啊，咁佢個個都係個個都10分鐘係啊，佢因為講咗啊嘛。呢個人參咧，佢係長白山5年，俾大家睇睇啊！哦，5年，仲有年份添喎，5年以上嘅，你哋可以去檢測嘅，攞去檢測嘅。佢當買白菜咁啊！我啲白菜仲貴啊！我呢邊長白山嘅，佢係森林生晒人參嚟嘅，佢最主要佢有5年以上，佢唔係嗰啲咁嘅年份好少嘅，年份啲好少啲唔值呢個錢啊！同你講啦，唔值呢個錢，5年以上先有益㗎，嗰啲人參係。佢真係非常1、2年嗰啲係冇用。佢係非常之好嘅，你買翻去拍一佢買翻去，特別是過年嘅時候啊，哦，你攞嚟點樣啊？送俾你屋企人。但係等到過年嘅時候係唔會再有嘅，因為太平啦。我話俾你知。送俾外父外母。係啊，真係。送俾老爺奶奶，仲好過你送咩啦？係啊，真係，我覺得佢呢個真係好值。最主要人哋啲年份啊，得1年2年嗰啲好，真係好嫩嗰啲，你收到翻去就知啦。好嫩嗰啲啊，佢都要10幾蚊一條，好嫩嗰種都要10幾蚊一條。咁我5年以上嘅，大家都睇得到啫。你翻去，你拍咗翻去，你哋可以檢測咁嘛，你可以食就知道佢老定嫩噶嘛。佢有冇深味，你哋知噶嘛？佢係咪番薯藤，你知噶嘛？係咪先？我仲要有得俾你拍翻嚟，俾你試食一條啊！試食一條，你仲唔相信？所以我哋人參嘅作用啊，保我哋嘅氣，都話我哋係家豪翻出嚟，佢仲要可以點樣啊？護我哋嘅心臟，係咪先？